Hello， 大家好！啱啱睇到個片段就係鍾小姐最近去一間大學嘅開放日啦，冇錯啦。最近比較忙嘅就係做呢一樣嘢。原來好多大學嘅 Open Day 都係集中喺6月、7月呢啲時間嘅，有啲早少少添。咁亦都嚟到 Year 12嘅尾聲啦，都係時候講下鍾小姐呢一年佢為咗 A Level 同埋報大學究竟做咗啲乜嘢準備啊？因為最近有同啲朋友傾開偈，發覺大家嘅小朋友啦，佢哋對於準備報大學呢樣嘢咧，嗰個步伐都幾唔同嘅。咁所以又講下我哋嘅做法啦。咁暫時我感覺到咧，過往呢一年其實係對於鍾小姐嚟講咧係好忙嘅。究竟佢忙啲乜嘢咧？除咗返學考試之外，佢有相當一部分嘅時間係花咗喺所謂嘅 super curricular 上面啊。呢樣嘢咧同香港好唔同啦。以前我哋讀 A Level 咧，我記得係溫書考試啦，另外就好集中咧係搞學校嗰啲活動啊，學生會啊，唔同嘅學會咁啦。咁呢啲喺英國你都可以搞嘅，Sixth Form 你都可以做呢啲嘢嘅。但係個關鍵咧就係你要為你嚟緊會報嘅大學，你想讀嘅嗰一科做好多準備啊！即係你要去了解嗰一樣嘢，去開始做啲 research 啦。去參加啲 program 啦，等到你嚟緊 Year 13開學初報大學嘅時候，你要寫嗰個 personal statement， 你可以寫得到，你有幾 commit 去報讀呢一個學科啊？咁呢啲嘢真係你要喺 Year 12嘅時候諗通咗佢，預備咗佢，有啲嘢你係要做咗嘅。咁所以 Year 12係好忙嘅一年，係啦。咁亦都令到我同學媽好忙啦，因為我係負責support 佢啦，接送啦，陪佢去呢一啲開放日啦，有時佢會同朋友去嘅。咁學媽就 support 佢其他嘢啦嚇，特別係教佢數學啦。咁所以令到今年咧，大家都好忙。咁而今集影片咧，我就特別想講下係啦，有關少少報大學嘅嘢啦，同埋就係講呢一個 super curriculars 啦，大家可以點樣準備好啲咧？簡單講下英國報大學嘅玩法，大家係要經一個叫做 UCAS 嘅系統去報大學嘅。首先第一樣嘢，大家讀緊 Year 12，考完呢一個 End of Year 嘅考試之後咧，學校應該就會俾一個 predicted grade 你嘅每一個學科，佢估計你 A Level 考到乜嘢成績，然之後咧揸住呢個成績，大家就可以去睇啦，邊一啲大學佢每一科基本嗰個收生要求係點樣？譬如有啲好熱門嘅科目，佢要求係要 A 升 A 升 A 嘅話，咁如果你嘅 predicted grade 係達標，你就可以考慮報呢一啲科目啦。咁大家可能即時會諗到，喂，有呢一啲 predicted grade 嘅學生達標嘅，可能有好多嘅喎。一個學科可能最多收50個學生，但係有500人，咁佢點揀呢？冇錯，呢個係篩選嘅 process 嘅第一步，係啦。第二步，佢就要睇你嘅 personal statement 啊，睇下你點樣 present 自己啦，以往做過嘅嘢啦。頭先講你嘅 super curriculars 係有啲乜嘢喺裏面啦，你成個 idea、成個 planning 係點樣？咁另外有啲學校咧係要求會有 interview 啦，或者 entrance exam 嘅。咁基於呢幾樣嘢咧，佢就會揀啦。如果佢揀中你嘅話，就會俾一個 conditional offer 你，即係話你只要考到佢要求嗰個收生嘅最低成績，佢就 guarantee 會收你啦。係啦，咁呢樣嘢咧，其實都有好多其他 detail 所以講嘅，但係就留翻喺以後嘅影片講啦。今集我想講嘅就係嗰個 schedule 啊，有關 super curricular 呢一樣嘢，大家諗下啦。Year 13開學初你就要報，裡面你要寫好晒你究竟做咗啲乜嘢，點樣去 plan。咁你寫呢一個 statement 咧，其實都幾花時間嘅。我見鍾小姐佢而家 Year 12尾啦，學校經已要求佢 draft 好，俾啲老師 comment 嘅。咁即係話佢其實喺 Year 12咧係要盡量爭取時間去 explore 同埋去做佢嚟緊會報嗰個學科相關嘅嘢啊，包括最近咧佢經已完成咗呢一個年度嘅 work experience 啊。咁呢樣嘢咧佢都會出片再詳細講，因為又有一啲好特別嘅體驗啊。咁除咗要去返工之外啦，
咁另外亦都要 join 好多唔同嘅 program 啦，做啲 research 咁樣嘅。咁其實係啦，個 schedule 係好緊要嘅，因為一啲比較 popular 嘅大學，例如 Cambridge 啦、Oxford 啦，或者醫科嗰啲啦，唔同嘅大學啦，佢哋要求你交呢一個 UCAS 嘅申請咧，我冇記錯應該係喺10月中嘅時間。咁其他嘅學科咧，其他嘅學校咧，一般就去到1月底嘅。咁所以如果你係 target 係呢一啲學校嘅早交表嘅，咁你其實係要提早少少去準備咯。係啦，咁所以個 schedule 係好緊要啊。因為我聽有啲朋友講，好似佢哋有啲小朋友咧都未開始去搞呢啲嘢，咁我就覺得同阿鐘小姐嘅情況好唔一樣。咁所以大家係要把握時間去早作準備嘅，就係為咗呢一個 super curriculars 啊！大家其實要倒推啲時間，諗下點樣去 plan 成個 schedule 啊！第一樣，其實你 Year 12開學初咧，基本上你要即刻去了解下啲大學，睇下啲咩學科啦，佢嘅收生要求啦，你自己嘅興趣係乜嘢啊？咁你有個方向咧。哪怕你未必即刻鎖定到一間大學一科咁樣，可能縮窄範圍2-3科啊。譬如你係對於醫科有興趣嘅，咁有啲咩學校個要求係點咧？你要知道，跟住隨即咧，你就要 plan ahead 去報一啲大學嘅 program 啊。特別係你有興趣嗰啲大學啦，咁唔係間間有嘅，亦都唔同學科可能嗰個做法都唔同嘅。咁有啲係 general 嘅，即係你讀咩科，總之你有興趣呢間大學咧，你都可以報嗰個 program 嘅。講緊嘅呢一啲大學 program，其實又唔係一定要報嘅，大家都可以經其他唔同嘅途徑去做啲 preparation 嘅。最緊要係俾人覺得你就住你想報讀嗰個學科，你係好 commit 嘅，真係有去諗，有去 explore，有具體嘅嘢係做咗啊。咁而呢一啲大學搞嘅 program 咧，其實有幾好嘅，因為咧，佢係好 structure 嘅，亦都我諗搞咗好多年㗎啦。咁你 join 咗嘅話咧，佢係會教你一啲 skills 啊，包括報考大學嘅 skills 啊，點樣做準備啦，一啲 academic 嘅嘢啦。譬如佢會有一啲所謂嘅 taste section 啊，你可以揀唔同學科嘅。譬如你有興趣報 camp，咁佢咪揾個導師嚟同你好似講課咁咯。俾你感受下大學嗰個程度啦，嗰個教學嘅模式係點樣。另外有一個好正嘅，我覺得就係佢會有 tutorials 啊，真係揾一個導師去同你傾，俾 advice 你啦，搞一啲 group discussion 啦，小組咁大家可能幾個學生就一齊傾下偈咁樣，係啦。咁啊就住一啲 topic 去討論。咁呢啲都係我諗係大學好 common 嘅一啲學習模式嚟嘅，咁俾啲學生去感受下咯。咁亦都令到你咧圍繞你嗰個科目，你有興趣嗰個科目咧，你會知道好多嘢，你又自己又諗下，又聽下人哋點樣講，咁呢一個幫助都係好大嘅。咁同埋佢會一步步嘅，呢啲 program 可能後續佢會有，譬如有 open day 啦，咁 open day 一般人都可以報嘅。咁同埋會有機會有 summer camp 嘅，阿鐘小姐都有報道一啲，咁啊更加 in depth 去了解你心儀嘅嗰間大學啊。咁總之係成個 package 咁樣，就會帶住你個學生去做準備咯。咁呢一樣嘢又係翻去個 schedule 嗰度啦，一定係喺 Year 12嘅時候做好晒佢，因為你諗下，你要完成咗，最遲嚟緊暑假要完成啦。跟住你就可以即刻寫入去你嗰個 personal statement 裏面啊。咁啊，成個 flow 好流暢嘅。你做咗啲乜嘢？你個 plan，你背後嗰個 logic 係點樣？點解你會做呢啲嘢咧？你覺得有冇幫助咧？啊，邊啲好，邊啲唔好，邊啲有用咧？你會再想去了解多啲乜嘢咧？咁其實呢啲，如果大學同你 interview 嘅時候，或者佢睇你個 personal statement 咧，佢都會係好注視嘅嘢。因為大家諗下啦，佢收到好多application，個 predicted grade 都達標嘅，咁佢要揀噶嘛，佢就要睇呢啲嘢咯。而英國呢邊嘅大學咧，我覺得特別係重視嗰個學生佢自己諗得通唔通透嗰啲嘢，係啦，嗰個係咪叫辯證能力啊，或者叫 critical thinking 啦，都係好重要嘅。
咁另外就係頭先有提到work experience 啦，我諗你起碼要去一個地方去做幾日嘢，其實學校咧都有要求嘅。咁啊，鐘小姐會再出片講噶啦。學校俾到嘅 support 咧係好少嘅啫，佢基本上係要靠自己啊，自己去揾，自己去諗啊。咁我知道佢有啲朋友咧，譬如有興趣醫科咧，可能係多過一間，去多一兩個地方，咁都係目標令到你將來寫嗰個 statement 嘅時候咧，多啲嘢可以同人講，即係你要擴闊你嘅眼界，你要 present 到自己幾有興趣嘅對於嗰個學科。其實有樣嘢我真係之前估唔到嘅，就係讀緊 A level 個感覺係有半隻腳經已入咗大學，做緊大學要求嘅嘢啊！尤其係當我知道鐘小姐佢要做一啲 research project 啊，咁呢個咧都係喺佢 join 嗰個 program 裡面嘅。咁啊會教佢一啲 skills 啦，點樣去做 research 啦，跟住咧佢要寫一個 proposal 嘅，就交上去。要好似攞 approval 咁樣樣，咁如果係 OK 嘅，就會正式搞噶啦，即係做一啲 research，跟住可能係 based on 一啲 findings 去寫個 report，做啲分析咁樣樣。咁佢啱啱早幾日都去咗大學嗰度咧，出席咗一個 research day 啊，就係一個 talk，跟住就順便帶佢參觀啦。同埋教佢點樣做 research，咁呢啲嘢我以往諗真係要入到 U 先至會做噶嘛，咁原來唔同噶喎，喺英國係啦，佢好希望你喺入 U 之前咧，經已有呢方面嘅一啲體驗啊，咁係好有意思嘅，我覺得，即係令到個學生咧係多咗去諗呢啲嘢，即係你有興趣嘅 topic， 你唔係就咁好似即係讀書睇書咁樣，我知道記咗就算，你要去 create 係啦。要去諗，如果你有一個咁樣嘅睇法，你點樣去 prove 佢咧？你 prove 佢係或者唔係都好，你都要有一個方法㗎嘛。咁咪做 research 咯。咁同埋有一樣嘢好重要就係頭先有提到 critical thinking 啊，即係英國嘅大學係非常要求學生要識得諗，係啦。簡單講就好似即係識得去 debate 咁啦，你要去 prove 啦 ，prove 佢係或者唔係啦，識得提出啲 question 啦，去質疑佢啦。舉個簡單嘅例子，譬如最近英國政府宣布要禁16歲以下嘅小朋友去睇啲社交媒體啊。咁啊，新聞有講到啦，亦都佢有解釋到背後嘅一啲理念嘅，參考咗其他國家嘅啲做法，例如澳洲咁樣樣。咁譬如呢一樣嘢，究竟你贊成定反對咧？或者你唔使即刻去取態先嘅，你可能睇翻而家政府講嗰啲理據，你覺得邊啲係成立嘅，邊啲係唔成立嘅？佢話參考澳洲嘅經驗，咁係咪真係值得參考咧？大家個處境一唔一樣咧？係啦。咁澳洲政府嘅做法係咪適用喺英國呢度咧？佢哋得到嘅好處或者壞處喺英國呢邊嘅情況會唔會唔一樣咧？咁你好多呢啲問題去諗嘅，咁亦都好似即係 debate 咁咯，係嘛？你贊成與否，你都要諗背後嘅理據啊嘛。係啦，你贊成嘅，你有啲乜嘢reason 去 support 自己啊？你覺得人哋反對嗰啲理由係咪合理咧？係咪成立咧？咁你要即係正反兩面去睇晒啲嘢，咁你先至可以逼到個 judgment 㗎嘛。咁最終個選擇你都係要 base on 呢一啲即係深入嘅分析啊。咁英國呢邊大學咧係好想啲學生做到呢樣嘢。咁其實真係隨時攞一個熱門嘅話題啦，你都可以擺喺度一個小組討論嘅形式，大家去講下自己嘅睇法。咁其實同一種思維你可以套用喺好多地方嘅，即係你要令到你諗嘅嘢，你 believe 嘅嘢係有原因嘅，唔係好隨意 casual 嘅。咁翻去報大學就係啦，你既然咁想報呢間 U 呢個學科，點解咧？佢會問你㗎。OK，你有一啲吸引你嘅地方，咁你去做啲準備啦。點解你做呢啲準備咧？點解你覺得呢啲準備係會幫到你將來喺大學裡面讀呢一科咧？咁呢啲都係你Year 12做嘅所有嘢，你點樣去串聯係啦？最終你點樣去綜合佢、串聯佢，然之後喺你嗰個 personal statement 嗰度 present 到出嚟。
直至去到 interview， 咁你可以講到俾人聽。咁呢個我認為係報大學嘅一個好關鍵嘅一樣嘢啊。Year 13又點咧？鐘小姐過咗暑假之後就 Year 13，咁除咗要報大學啦，要繼續準備佢 A level 嘅考試之外咧，咁啊嗱，考好呢個試係好緊要啦，當然最終你都要達標先得嘅。咁另外就係繼續去深化你嗰個 super curricular 咯。一日你未去到大學 interview 咧，你都可以準備嘅。最簡單就係睇多啲書咯。我記得有一啲parent section 咧，係建議我哋就幫個學生去揀啲好書啦，叫做即係將來佢讀個科，咁你都會有一啲係 introductory 嘅大學要求嘅一啲 readings 嘅嘢，早少少俾佢哋睇，係啦。咁如果佢真係有基本了解啦，特別係某一個範疇佢有興趣，咁可以揀啲真係再深入少少嘅書俾佢睇咯。咁呢啲都係到時有機會人哋問起嘅時候，你可以講到，喂，你真係對呢一科有興趣嘅，睇過邊一本書係啦，裡面你唔一定明晒識晒嘅，有邊啲嘢係 inspire 到你，令你感到好大興趣嘅，你想去再去 further 深入了解嘅，咁呢啲都係可以講到俾人聽，你對嗰樣嘢幾有興趣嘅。咁另外就係嗱，家長方面啦，我就比較留意即係 finance 方面嘅安排啦，係啦。其實你Year 12開始都有好多呢一啲 parent section 咧，會同你講報大學嘅嘢。咁你去大學開放日咧，亦都會講，譬如呢間 U 你預咗嗰個finance 嗰個 budget 啦，學費就基本上一樣噶啦。如果你係 local fee 嘅話，咁佢譬如宿舍嗰個費用啦，日常其他生活上嘅開支啊、雜費啊，或者大學有啲咩 support 俾到你咧，通常喺呢一啲 open day 咧都會講俾你聽嘅，係啦。咁同埋去大學開放日就都幾過癮嘅，我覺得係啦，即係睇到啲大學個環境好靚啊！咁幻想下你嘅小朋友喺嗰度讀書生活嘅時候嗰個情況啦，咁都係有一啲心理預備嘅，同埋你嗰一區個環境係點，或者將來你可能淨係得 Year 1有宿舍嘅，之後嗰2年點咧？附近嗰個住屋環境係點咧？咁都係可以圍繞住 Open Day 嘅時候去諗呢一啲嘢。好啦，嗱，今集就講咗 Super Curricular 呢樣嘢有幾重要啦，同埋 Year 12成個 schedule 啊，為咗準備報大學，究竟個時間有啲咩嘢要準備？係啦，可以係一個叫做綜合概括咁講咗啦。咁其實裡面每樣嘢咧都可以再深入啲去講裡面嘅一啲 details 啦，有啲咩技巧啦。咁但係我諗大部分咧，我會留翻俾鐘小姐自己講啦，係啦，因為佢係親身經歷啊嘛。咁而我自己咧可能會講多少少大學嘅 open day 係啦，同埋 finance 方面嘅嘢。嗱，我係好中意可以話陪住或者跟住阿鐘小姐去 open day 嘅。其實佢自己去都得嘅，佢同朋友去嘅有時。咁但係我都會趁呢個機會一齊去睇。首先我係好中意大學嗰啲環境嘅，係啦，好靚好舒服嘅感覺。第二樣嘢就係其實真係要把握呢個時候嘅喎，因為佢係準備報考嘛。咁我作為家長先有機會入去大學參觀，否則將來係你好難無端端走去大學嘅開放日嘅喎，係嘛？咁我仲有阿蕭小姐第二個機會嘅，咁但係係咯，都把握呢個時間去行下睇下咯。咁係啦，了解多啲咯。咁所以嚟緊呢幾個禮拜咧會特別忙嘅，因為好多開放日都係呢個時候搞啊。咁下一集咧，我估會率先講翻鐘小姐最近嘅 work experience 啊。佢都應該有好多嘢發表啊。係啦，唔知點解佢做完呢份工之後咧，好似好擔心我同學媽咁樣樣。係啦，究竟係乜嘢咧？嗱，留翻俾佢自己講。咁今集就講到呢一度啦，我哋下集再見，拜拜。OK 啊，好開心啊個樣。其實有啲癲嘅，起碼好過2年前做完馬沙第一日之後嗰個狀態啊。係啊，唔係我諗到好多嘢，我一路諗緊好多嘢。呢個老人家佢突然間企起身，哇！我幾驚佢仆親啊，咁我咪即刻去話你有冇坐低啊，唔該。但佢哋溝通唔到啊嘛，但係。係咪嚇親啊？驚啲老人家跌親嚇到頭痛啊！